大陽台，東南向，仲係咁靚嘅別墅景觀，中唔中意啊？喺我哋雅基樂二龍山明前谷一期，呢一套房係105方全新嘅3房嚟嘅，係一個簡約溫馨型嘅裝修嚟嘅。呢個大客廳嘅配搭咧都係非常舒服啦。呢個廚房仲更加犀利啦，因為佢係揼咗生活陽台，所以咧係擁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廚房啊！呢套房全新添置少少家私電器過嚟就可以啦。雅基樂二龍山明前谷一期嘅話咧，佢係由別墅同高層組合嘅，整個小區嘅環境綠化嚟講係比較靚，小區係夠晒大嘅。咁小區門口咧係有我哋香港嘅直達車啦。咁小區門口都係有我哋嘅好成熟嘅商鋪啦，新鮮水果嗰啲咧全部都齊全嘅。哇！呢個主人房景觀好舒服啊！你睇下，望出去全部都係別墅景，冇遮擋嘅喎。而且呢度咧仲整咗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啦。咁目前呢套房業主嘅嗌價咧就係92.8萬嘅。價錢咧都係可以傾㗎，咁你首期嘅話咧就俾到14萬啦，月供嘅話咧就3400幾蚊就可以㗎啦。睇個鋪頭咧就喺呢個小區樓下嘅，如果你關注二龍山，隨時 call 我睇啦。